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Imperial Dragon Christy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再次嚟到 Colindale Gardens 啦，因為都約咗一啲客戶咧，親身咧上現場咧睇最新呢一座 W1 and W4 嘅單位。咁想提翻啦，其實咧，如果望住 Park Facing 咧，面向呢一個西北，就可以睇到一個咁無敵嘅大公園景噶啦。分別你可以揾到啦，兩房兩廁、兩房一廁同埋一房嘅系列嘅。當然裏邊咧，其實仲會有一啲三房啦、一房嘅同埋兩房咧，係望內園景噶。我啲客戶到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去睇到啦。早上大家好啊，我係 Imperial Dragon Christy 啊。我哋今日係 CG 咧，今日係6號禮拜5啦。我哋帶客咧上嚟睇樓喎。嗱，咁我哋首先望翻呢一個單位咧，係一個兩房兩廁嘅設計啦，喺4樓嘅，面對呢一個大公園景啦。咁入翻嚟咧就係 Open Kitchen 啦，係啦。咁亦都係用翻 Siemens 品牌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過翻嚟呢一邊咧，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咧，係有一個用餐區喎，你可以擺一個4人至6人嘅餐台都冇問題㗎。好，跟住我哋入翻嚟咧，睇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非常之大啦，做好晒入場衣櫃俾大家啦。主人房係洗手間咧，所有鏡櫃咧都做好晒㗎咯，唔需要 upgrade 㗎。提翻大家咧 ，CG 咧係行 underfloor heating 嘅喎。好，跟住我哋都可以睇一睇 family bathroom 浴缸型嘅設計啦。跟住過翻嚟係我哋嘅 bedroom 2，最別致咧係可以朝頭早喺呢個位度行出去個露台飲咖啡，睇翻一個大公園景㗎。好，跟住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 storage room、utility room 同埋最後呢一個咧，亦都係一個 storage room 嚟㗎。今日係6號星期5，如果你睇到條片嘅話，可以即刻打電話俾我過嚟睇 CG 㗎，轉頭見。